機咧，我哋已經用咗17日啦。因為1號嘅時候開始用嘅。咁依家嘅話，我唔知你覺得台機對你有咩幫助咧？呢台機我開始戴嘅1-2日咧，就感覺好似仲蒙查查掹掹緊咁。咁跟住而家到咗戴咗15號開始14、5日開始就個對眼就開始即係冇話掹掹緊啦，就慢慢鬆開正常化啦。出去見到嗰啲太陽咧，又唔似以前話樹花咁白雪雪一片，即係好刺眼嗰種。有幾個卡頭都睇唔到啊！咦啊，好似特別今日出去好大太陽，我對啲卡頭方面都已經睇得好清楚啦。啲太陽嗰啲光啊，又比較暖色啦，唔似以前話好似大樹花嗰種白雪雪一片白，睇唔到卡頭，睇唔到咩嘢。而家對眼咧又慢慢一日比一日鬆開啦，即係比較正常翻咯。我認為呢個機仲有一個神奇嘅功能，2個功能喎。對於我嚟講，就係一個就睡眠啦。一戴完呢台機之後，我開始即係10幾日你冇感覺要自然眼瞓嗰種啊。咁跟住戴完之後，第日開始就自然嘅眼瞓啦。我開始係食安眠藥，一日食2粒，一日食2粒都好似有時冇咩效果。咁跟住戴完呢台機，我感覺有啲自然想瞓，我就停咗安眠藥。而家半個月啦，都係睡眠都比較正常啦，唔使食藥都可以即係話有效果咯，都對睡眠。第二個就係呢啲胳肋底度好多嗰啲結節啊，原先好大粒嘅結節。但係應該係乳腺增生嗰種感覺嘅，有一日就突然間發現好似轉咗個位置，腫起一嚿凸起嚟，一嚿咁腫起嚟呢一片，我話死咯，唔通我嚿機對呢啲胳肋底都會影響咁咯？咁跟住我再過翻日再去摸下佢兩邊，已經好正常啦，即係嗰啲結節全部都已經冇晒啦，結節散開，摸唔到啦，依家摸唔到啦，呢啲就係最大嘅感受呢啲。哦，好多謝。咁效果都幾好啊，先用10幾日就可以改善你嘅睡眠啦、結節啦。同埋眼覺得嗰個太陽嘅刺光啦，咁啊想你堅持用咯，好唔好？堅持用，咁啊希望隻眼越嚟越好啦。好啦，堅持用啊，一定堅持用。如果你個假眼罩都可以醫得翻我個糖尿病嗰啲後遺症，喺醫院已經判咗死刑噶啦。做手術冇用，做乜都冇用，做咗激光又係對視力唔幫助，因為有眼底部出血啊嘛。如果經過呢次咁嘅眼罩，如果恢復翻我嘅眼睛嗰種視力，冇話咁清晰啊，你想塗實8、9、20就肯定冇可能啦。即係起碼比之前冇話蒙查查乜都睇唔到，咁就已經而家慢慢一日比一日清晰好多。呢個係我講嘅我自己心得啊，我唔係話吹水啊，係啊，我都希望我女做呢個產品都1個億家人，1個億大眾係嘛？係啊，無論話賣唔賣得好，我都希望即係話你自己用得好咗，屋企人用得好咗，其實已經係賺咗噶啦，比賺錢仲開心噶啦。係啊，我對我女講呢個咁嘅我都係真實講噶，唔係話編啲假話嚟講噶，因為要對佢負責啊嘛，佢做呢個產品，如果做出嚟而家咩事嘅話，就真係一件大件事嚟嘅。我自己親身體會，我係佢親嘅阿媽。如果我親身體會到就一步一步，慢慢轉化佢為正常嘅眼睛嘅話，我真係好開心啊。好啦，拜拜。